我哋都想做呢一個關於骨質疏鬆，因為我實在太多嘅 client 有呢啲嘅疑問啦，同埋都應該講解下關於骨質疏鬆。呢個亦都係我哋 aging 嘅一個問題。其實我哋係可以預防嘅 ，OK， 咁亦都係可以有機會去 revert 翻嘅，睇下視乎你個 number 咁咯。好，我哋正式開始咧，就等多一陣間。好 ，OK， 我哋開始啦。OK， 嗱，隨住我哋老化，即係由35歲開始之後，即係當40歲以後啦。OK， 我哋要抗衰老啦，其中有幾樣嘢我哋一定要注意嘅。OK， 其一咧就係小肌症啦，我之前都成日喺度講噶啦，因為冇藥醫嘅小肌症，但係關乎我哋嘅生活習慣、飲食習慣。而呢啲後生裏邊嘅生活習慣、飲食習慣幾差都好啦，係唔影響到啊！當我哋後生嗰陣時，但係呢啲嘢咧就只會影響到當我哋過40歲打後50、60、70、80咧，而我哋嘅營養不足，尤其是就係蛋白質咧，就會導致我哋會有小肌症。咁而呢啲係可以預防得到嘅，只要我哋肯改變我哋嘅，即係就好似我自己咁，就係改晒澱粉質。以前淨係食澱粉質，而家咧就改晒。個腦成日都係諗，主要係蛋白質，零食都係蛋白質，譬如係果仁啦，唔同種類嘅果仁啦，唔起食物係蛋白質為主啦，譬如蛋啊、魚蝦蟹啊、肉啊、牛肉、豬肉。咁但係當然啦，個個人嗰個身體狀況唔同嘅，咁我哋就要注意翻我哋身體狀況之中要減少嘅嘢啦。咁另外就最重要。亦都唔可以話最重要，就小肌症同埋骨質疏鬆其實都係一樣咁重要，因為咧你可以冇骨質疏鬆而有小肌症都係唔好嘅喎，OK？因為第一我哋跌親啊，或者我哋有冇力行路，就算你冇骨質疏鬆，你而有小肌症，你都會係好容易覺得攰啊，就冇力行。咁所以兩者都咁重要嘅。但係骨質疏鬆咧，我哋首先要了解我哋點樣會形成骨質疏鬆，就要了解我哋後生點解唔會有呢個問題，而到老咧先至有咧，就係講嗰個骨啦。OK， 其實我哋個骨咧係一個生物嚟㗎。OK， 不停咁樣喺度成長嘅。OK， 咁容易啲你去理解啦。你個一個骨啦喺個身體度係不停咁樣咧，就會得剝落，即係舊嗰啲骨啦，就不停有新骨製造，不停剝落，不停製造，不停剝落，咁就一路以嚟咧，就幫你有一個好堅實嘅骨頭啦。OK， 但係到我哋過咗35歲打後咧，呢個咁嘅機制喺我哋身體裏邊咧，因為老化咧，就會變得好容易流失嗰啲骨啦。OK， 啲剝落緊啦，但係做新骨咧就做得唔夠快啦。OK， 就算我打你幾嚿蛋白質、幾嚿鈣都好啦，呢一個流失係都係會出現嘅，隨住35歲打後。但係我哋可以點樣減慢嘅流失，同埋 make sure 佢係製造緊骨，因為製造骨嗰度咧又係會慢咗，咁所以呢一個骨質疏鬆係會先至會容易出現喺年紀老嘅時候嘅啫，咁樣。咁 basically 咧，如果你理解咗呢樣嘢咧，就會聽得到咧。我哋除咗小肌症好着重我哋嘅飲食習慣裏邊一定要夠protein 蛋白質啦之外咧，咁我哋老咗之後咧，嗱佢可唔可以點樣我哋去減慢佢嗰個流失率咧？係另外一樣嘢。點樣我哋夠鈣去令佢製造到骨頭咧？就係夠鈣同埋關節中間嗰啲 cartilage， 就係譬如係 peptide 就係 collagen 呢一類嘢啦，就會幫得到啦。玻尿酸啊呢啲都係會幫得到。咁所以我哋嘅飲食習慣其中兩大要素，我哋唔好話係唔準食咩先。首先就要個食物裏邊要有足夠嘅營養，有蛋白質同埋鈣。咁鈣你要吸取到鈣咧，你個飲食上咧又必定要夠有維他命 D 啦，幫我哋手吸鈣㗎啦，同埋鎂咧都係幫我哋手吸鈣㗎喎。咁所以你見到啦，飲食上我哋過咗35歲要注意啦，就蛋白啦、鈣啦、鎂啦、D 啦，同埋依個 collagen 啦，同埋鈣啦，高鈣嘅嘢。我頭先有冇講到？鈣。OK， 咁 in any case，咁
呢個絕對唔係我後生嗰陣時個 diet， 咁仲要減慢嗰個骨質流失啦，就有啲嘢又會令我哋加快㗎喎 ，OK， 就係煙啦、酒啦，同埋呢個咖啡因都會㗎喎 ，OK， 佢會令我哋個骨頭容易流失鈣嘅咁樣樣。咁當然耐唔時飲下 OK， 但係即係譬如好似我以前咁樣，一日飲6杯齋啡呢個咧。就 no 啦 ，OK， 即係我知道我哋有啲朋友都仲係飲到3、4杯嘅 ，OK， 有好多唔同嘅講法話啊，但係咖啡又會對我哋咩好？但係首先我哋要 make sure 佢唔會對我哋嘅乜嘢嘅唔好處，而就係唔想骨質疏鬆啦。又或者因為咧我哋隨住年紀大啦，咁我哋會驗下我哋有冇骨質疏鬆啦，但係驗嗰個物體就叫做 DEXA scan， 係一個 scan， 你瞓喺度咧，咁過一個好似個山窿咁樣樣啦，咁佢就會 check 到你主要係個頸骨嗰個 spine 即係嗰個叫做咩？尾龍骨啊、股骨啊呢3個位置咧，你嗰個係咪有骨質疏鬆啦 ？OK， 咁正數嘅就冇啦 ，OK， 但係負數開始咧，到負，如果我冇記錯，應該負2.5之後咧，你就有骨質疏鬆啦。但係0至到負2.5，即係可能你負0點幾啊，或者負1咁樣樣咧。咁呢啲咧就叫做 osteopenia， 你就未至於疏鬆，不過咧就係嗰啲叫做咩咧 ？osteopenia 即係開始缺鈣啦，即係嗰個比較稀啲啦，但係未至於疏鬆咁嚴重。咁 osteopenia 咧係咪一定要食藥咧？就唔係嘅 ，OK。嗱 osteoporosis 又係咪一定要食啊？都未必一定係嘅。咁我哋就要睇啦，因為咧，如果你理解咗而家點解我哋係會有出現骨質疏鬆，其實全都係因為我哋未喺適當嘅歲數嗰度開始去檢視我哋嘅生活習慣、飲食習慣，係對於我哋年老其中有幾樣嘢必定會衰退嘅明顯咧，就係肌肉啦、骨質啦呢2樣嘢啦。咁當然仲有腦袋啦，各方面都會嘅。咁但係肌肉即係小肌症咧係冇藥醫㗎 ，OK。而骨質疏鬆咧而家叫做有藥，不過都唔係真係好醫嘅啫。佢係希望你冇咁容易出現骨折咁解嘅啫。但係亦都隨住嚟，因為呢啲藥物有佢嘅一定嘅副作用，所以咧我好多嘅 client 咧都係好 confusing。聽到咧，你都係好似係咪應該食藥咧咁？咁當然因人而異啦。如果你已經有跌斷個骨啦 ，OK， 因為骨質疏鬆嘅話，咁呢啲咧係某一程度上冇得揀啦，一定會得用其中一種藥去令個骨強化翻先。咁然之後隨後再決定應該點做，係咪繼續啦？咁當然就要轉你嘅飲食習慣、生活習慣，同埋做適當嘅運動啦，嚟幫助你減慢骨質流失，同埋要做到骨啦。OK， 咁唔好俾佢繼續差落去咧。咁可能咧都係可以唔用藥嘅後期。OK， 咁簡單啲嚟講 ，OK， 咁 basically 大致上你都明白咗。骨質疏鬆點嚟啦 ，OK， 同埋其實都係可以我哋控制之內嘅。如果我哋去做我哋日常生活飲食習慣裏邊咧要做嘅嘢 ，OK， 咁係所以可以係預防得到。就算你而家驗到 osteopenia， 即係骨質密度冇咁高 ，OK 嘅話咧，你都仍然可以去停止佢唔好變做骨質疏鬆，而令到佢再健康翻都係得嘅咁樣樣。咁 in any case 咧。我哋咧就而家咧就係講嗰個食物嘅藥物嘅選擇啦。嗱呢個咧先係 for 我哋大多數人，我啲客人咧最苦惱嘅嘢嘅，因為咧個個都會想知道個藥物會帶嚟有啲咩副作用啦。OK， 同埋係咪要成世用啦 ？OK， 咁然之後有冇得根治到佢啊？呢個都係好多嘅問題。咁好可惜地咧，冇一隻咧
係 sure win 嘅嘢嚟嘅。咁而家咧，我哋就會得去講解下嗱，我所認識嘅我好多啲 client 咧就會通常啲醫生會叫呢啲做骨針嘅，有好多係用針，亦都有口服嘅叫做 Fosamax 咁樣。咁 Fosamax 咧係一隻叫 bisphosphonate 嘅藥物嚟嘅，咁亦都係比較第一二隻，要嚟減慢嗰個骨嘅流失嘅。OK， 咁但係呢一個做法應該咁講，好多藥物咧都係會得唔好意思，應該再講過。應該話藥物咧簡單啲嚟講咧係分為兩大類嘅。OK， 一類藥物咧就係要嚟防止你個骨質流失啦。第二類咧就係令到你個骨質防止佢流失之餘咧，即係減慢啦，應該咁講，而幫你製造骨嘅。OK， 咁所以主要嚟講就係兩大類嘅。咁而最早期出嘅咧就減慢你個骨質流失嗰樣嘢嘅。OK， 咁而口服藥係第一隻啦 ，Fosamax 啦。咁但係咧就帶嚟好多嘅啲人好驚嘅副作用，因為咧有啲就話俾你聽唔係有啲，因為好多咧就會叫你一定要坐喺度，食完之後坐喺度半個鐘嘅，因為驚影響嗰個食道啊，佢就會出現問題嘅。如果你瞓低，所以你食完之後就要坐靜咧，坐直咧就冇咁多嗰啲 GI 嘅 problem， 即係譬如可能係胃脹啊、唔舒服啊、heartburn 啊、啲胃唔舒服嘅感覺咁樣啦。咁而呢一個 group 防止佢去骨質流失呢一個 group 嘅藥咧 ，OK。另外一隻好 commonly used 嘅咧就叫做 Prolia，OK。中文咧係針劑嚟嘅，咁就係每6個月打一針嘅。如果我冇記錯 ，OK。咁就中文叫咩話？博力加係啊 Denosumab 佢咧就係一隻叫做生物製劑嗰類嘅藥物嚟嘅。OK， 咁咧佢呢一隻藥同埋 Fosamax 都係防止你流失嘅。咁點樣做法咧？佢防止你流失係防止我哋喺身體裏邊有一個機制或者一隻 enzyme 啦。佢唔俾佢 break down， 因為我咪講過嘅個骨嘅生長係有去會 slot off 咗，跟住有新嘅出嚟咁樣，就好似我哋啲血咁啦。每3個月換一次，舊嘅就走，新嘅就嚟。咁骨都係舊嘅就走，新嘅就嚟，係同一時間進行嘅咁。而呢個藥咧，即係 Prolia 同埋呢個 Fosamax 就係令到佢唔流失啦，停咗喺度啦，因為佢阻止咗另外叫佢 slot off 嗰個機制唔好喐。OK， 咁所以你啲骨就唔會得流失啦。OK， 咁咪個骨質疏鬆唔會差落去咯。咁但係佢唔同一時間叫佢標骨嘅喎。OK， 咁長期係咁，呢啲骨都係會老化噶嘛。咁就形成咗，所以其中一個副作用咧，就係你啲骨係有機會變得更脆嘅。OK， 咁即係話其中一個副作用，亦都會得令你更容易有呢個叫做股骨骨折。OK， 係其中一樣最有機會出現嘅都可以嘅。OK， 咁另外一個唔常見嘅 supposingly 唔常見嘅 OK， 不過呢個 known fact 係好多，如果你去睇牙醫咧，都會話如果你食緊呢啲骨質疏鬆藥或者打緊呢啲啦，佢哋都唔會肯同你剝牙啊，又或者種牙啊，做任何嘢係要喺嗰個骨裏邊嘅 OK， 因為佢驚咁樣啦，你係會出現有一種再嚴重啲嘅叫做呢個叫做 osteonecrosis of the jaw，OK， 即係你成個嗰叫合關節啊，呢個骨位咧係會劈咗㗎 ，OK， 即係裂嘅，會得係碎嘅 ，OK， 咁所以咧好多人就問啦，咁我到底食呢一隻藥到底係好定唔好咧？咁所以我最開始講嗰陣時就係每個人有少少唔同嘅，你嘅骨質疏鬆度啦，你到底係骨質疏鬆啦，定係 osteopenia， 只不過係弱咗啲骨，就未至於疏鬆得咁嚴重嘅。OK， 咁如果你係冇
因為骨質疏鬆而裂咗骨啦，OK， 而由你係 osteopenia 嘅啫，咁我會話你可以考慮唔用藥住 ，OK， 但係咧你個生活習慣、飲食習慣一定要變 ，OK， 如果你唔改善去令個骨多啲鈣啊，吸收得好啲啊，而防止個骨質流失咧，就要靠運動啦。我哋頭先講嗰個就係 weight bearing 啦。做啲健肌肉啦 ，OK， 又有 resistant exercise 啦，都係令個骨咧可以刺激佢生長多啲啦 ，OK， 咁嘅話咧，你就冇得揀，就一定要食藥噶啦。如果唔係，你只會繼續 try 落去，同埋一定要補鈣啦，最 basic 鈣 D 啦，collagen 啦，嗰個hyaluronic 啊，呢個係一個 formulation， 即係好似我哋呢一隻咁啦。我哋係一隻裏邊有齊 collagen 啊、hyaluronic 同埋 chondroitin， 一個 natural 嘅 anti-inflammatory 嘅嘢。咁就鈣啦，呢個就有齊鈣、鎂、鋅、鉀㗎啦。咁呢個就已經齊晒㗎啦。咁然之後一定係維他命 D 啦 ，OK， 因為 D3 好重要啦。頭先我講解咗，要嚟幫你手吸鈣啦 ，OK。咁當然仲要排除喎 ，OK， 因為有好多人有腸胃問題嘅，佢食嘢佢食好多有鈣，但係點解佢 build 唔到bones 嘅咧？因為佢可能有吸收嘅問題，有啲症狀有啲病咧，就同個腸吸收能力有限嘅問題。咁我哋都要 make sure 我哋啲冇呢啲吸收即係吸收能力嘅問題咧，而導致我哋啲 bones 容易出有啲。咁如果我哋做齊呢個飲食習慣呢啲嘢咧，就算 osteopenia 都可以係 revert 得到嘅 ，OK？ 又或者係佢總之唔好去到 osteoporosis 咁樣啦 ，OK？ 咁又或者好似我有好幾個 patient 咧都按嗰隻針劑 ，OK？ 我哋叫佢骨針啦 ，OK？ 我哋都未講，仲有一隻針 ，OK？ 嗰隻針咧，我哋就叫骨針啦，因為佢令佢生翻嘅 ，OK， 即係密翻嘅，佢令個密度係會密翻。咁呢一個通常咧一定會 recommend 俾啲已經好 frail 啊，即係真係個嗰個 DEXA scan 嗰個 result 好差啦，好低啦，又好瘦弱啦，又即係其實好多呢啲係出現喺年紀大嘅病人嗰度嘅，咁咧就會打呢一支叫做 Evenity 同呢個 Prolia 係同一間廠出嘅，都係一個生物製嘅藥物嚟嘅 ，OK。咁但係呢一隻針咧，即係佢不但佢會減少嗰個骨質流失，亦都會增加嗰個製造嗰個骨質密度嘅咁樣，咁所以呢個係 strong 好多㗎 ，OK。但係呢個針劑咧，只會 recommend 用1年嘅啫 ，OK， 唔會用多過1年嘅，因為點解咧？佢其中一個副作用可能影響個心血管病嘅問題嘅，所以係呢隻藥係唔會用過1年。但係呢一隻藥有一個好處，好過 Prolia 嗰隻針劑咧，即係淨係減少嗰個骨質流失，減慢嗰個骨質流失嗰隻嘅生物製劑咧，就係會令到嗰個brittle bone 嘅，即係骨碎，容易骨碎嘅。但係呢隻因為佢有製造埋嗰個骨呢一樣嘢啊嘛，咁所以個骨唔容易碎，就冇 brittle bone 呢一個問題。但係只不過呢一隻藥只可以用1年。咁重點咧就係仲要我哋當然出現咗骨質osteopenia，即係嗰個密度差啲就未至於疏鬆嘅話咧，同埋或者你出現咗骨質疏鬆嘅話咧，我哋都走唔甩咧，一定每1年至到2年咧就要用 DEXA scan 去檢查下嗰個reading 有冇好咗啊，或者差咗啦。因為我哋究竟繼唔繼續打針啦，或者係食藥啦嘅嘢咧，就係睇我哋有冇差落去啦。OK， 咁如果佢一路 improve 或者停留唔喐嘅，嗱你要記住喎，好多人就成日都去睇呢個 result 咧，就梗係希望佢會好咗啦。OK， 但係實質上我哋嘅心態，應該咁講，喺醫生嘅角度啊，或者喺我哋嘅心個角度咧，都唔應該係要睇希望佢係改善咗。咁當然希望佢係改善咗，但係重點咧係佢唔差落去先。OK， 因為佢都要時間去 build 噶嘛啲骨。OK， 所以我哋嘅正確觀念去睇呢個 scan 咧，再去 check 住佢到底有冇改善咧，就首先 make sure 佢冇差咗先。OK， 冇差咗已經係 good 啦，因為你 stable 咗喺嗰度啦。咁當然
再俾多啲時間佢，可能下一次6個月再驗一次，或者下一年再驗，就希望佢會上咗啦。咁呢個先係正確，唔係一望就希望佢一定 improve 咗喺嗰個 DEXA scan 嗰度，係唔應該嘅。OK， 總之個 DEXA scan 冇變咧，都已經係好噶啦。OK， 咁就應該做翻或者再做好啲你已經做緊嘅嘢。OK， 咁呢個係個重點，按點樣 manage 我哋個骨質疏鬆嘅問題，或者 osteopenia 係好啲嘅，即係唔需要即時考慮用藥都得嘅。OK， 除非你已經係有骨折咗，即係試過跌好多次都會得出現骨折嘅問題嘅，即係咁樣樣。咁呢度你 OK 嘛？明白嘛 ？OK， 咁如果你有問題，亦都可以而家問嘅。OK， 咁 in any case 咁而家另外一個問題咧，就通常都係嚟咧，就係會一啲打緊針劑嘅 Prolia， 即係話淨係減慢嗰個骨質流失嘅啫，但係佢唔會幫我哋增加個骨質密度嘅，就唔同頭先我講只可以打1年嗰支針 Evenity 啦。OK， 嗰支就只可以打1年嘅啫。但係 Prolia 咧 ，supposingly 你可以 continuously 咁打嘅，咁但係咪應該咧？就唔係啦，因為咧而家都係叫做比較新啲嘅呢個藥，因為 Evenity 即係只可以打1年嗰支針咧，都係2020年先至出嚟嘅啫。咁而Prolia 係早啲啲，但係都未夠過8、9年嘅應該我估計。咁但係已經見到咧，其實係唔會應該咁講係唔 recommend 咧係打多過5年咯，其實 OK， 因為發現咗你越打得長時間咧，你個有機會你嗰個 brittle bone 嘅出現係再容易啲，或者股骨骨折啊嗰啲問題咧係會再多啲嘅。咁所以咧我就有客人問死啦，我到底繼續打定唔打？咁我哋應該點樣去睇呢件事，或者點樣去決定咧 ？OK， 嗱好多都會 suggest 打3至到5年嘅啫 ，OK， 咁然之後就會得 suggest 俾個 drug holiday， 即係咁我哋就停下啦。咁係咪停下就即係乜藥都唔食咧？嗱 Prolia 咧就唔 recommend 咁樣嘅 ，OK， 因為 Prolia 我講過啦，佢係截停咗一個喺個骨裏邊嘅機制咧，唔俾佢去流失啊嘛，所以就個骨你咪仍然喺度，嗰個密度咪唔會得變咯。但係啲骨會老化噶嘛，因為佢冇新嘅骨去製造到啊嘛，咁就變得好脆弱啦。咁所以咧，你打咗3年之後你停，或者打咗5年之後你即停，就乜嘢藥都唔補咧。佢有一個所謂嘅 rebound 嘅 bone loss 得好快嘅 ，OK， 即係話係一個點講咧，係反擊，就因為你 start 咗呢個藥 ，OK， 佢做咗呢樣嘢，反之你一停咧，佢突然間個 bone loss 咧係會快得好緊要嘅 ，OK， 比起你本來有嘅 bone loss 嘅 rate 係再快啲嘅，咁所以咧就唔建議啲人咧，你停藥，你停唔打針咧。就乜藥都唔補，就會建議通常咧就補翻1至2年個 Fosamax， 咁我哋就要一路驗住 DEXA scan to make sure 佢嗰個流失咧就冇差咗咯 ，OK， 即係就當然希望會好啲啦，咁但係即係呢樣嘢仲要睇埋晒。頭先我講過有 weight bearing exercise 啊、resistant exercise 啊、夠鈣啊、夠吸收夠鈣啊，所有嘅嘢咧先至係做得到噶嘛 ，OK， 咁所以咧，我哋咧即係話，如果你打緊 Prolia 啦，通常咧就而家通常叫唔好打多過5年嘅 ，OK， 咁如果你已經打緊，譬如你話決定啊，因為其實我都唔係好嚴重嘅啫，我 osteoporosis 可能係啱啱閘界過咗啲啲 ，OK， 咁而我已經轉緊我啲飲食習慣啊，又減食甜嘢啊，又減飲酒啊，又減飲咖啡因啊呢啲類別啦 ，OK， 咁我又加翻好多鈣嘅diet 喺裏邊，譬如深綠色嘅菜，好似 broccoli 好好啦，三文魚好好啦 ，OK， 紅肉都食得嘅，你食瘦紅肉啦，因為我哋都要靠蛋白質嚟標肌肉，因為你越有肌肉咧，亦都可以預防跌親嗰陣時會骨裂喎，因為你有個肌肉係喺度保護住佢，好似就保護罩咁樣啦。咁但係如果你嗰個冇 fat，OK， 又冇肌肉，因為肌肉會 strong 過你啲 fat 噶嘛 ，OK， 佢會幫得到你冇咁容易跌斷骨啦 ，OK。咁所以肌肉係好重要 ，OK。如果你已經有骨質偏嘅，總之
我哋年紀一路都大咧，骨質疏鬆同埋呢個小肌症係全靠自己嘅啫。OK，咁你諗住對自己好啲咧，你就要你想自己第時可以自己行動方便啊，又唔使人照顧啊，咁先至係一個完美嘅人生嚟噶嘛，係咪？你成日要扶住啲或者要坐輪椅咁樣就唔係幾好啦，係咪？咁所以咧。如果你打緊 Prolia 嗰支針啦，你打3年又好，打5年又好啦，你停咧就會建議翻你食翻可能1年嘅 Fosamax 啊 ，OK， 或者嗰個 group 嘅其他嘅選擇啦，因為都有幾隻嘅 ，OK， 咁Fosamax 係最 popular， 因為價錢又唔貴嘅 ，OK， 即係比起其他嘅選擇，咁當然 Prolia 同埋 Evenity 都係貴嘅啦 ，OK， 唔係個個都可能係afford 得起嘅咁樣樣。咁 in any case Fosamax 就食1年咯 ，OK， 或者2年啦，就視乎你個 DEXA scan 嗰個reading 有冇係穩定啦 ，OK， 穩定咧，你就可以食 Fosamax 1-2年，然之後停，然之後咧再每1至2年一路 check 住自己個 DEXA scan 係咪穩定啦，咁樣樣。咁呢個係我覺得可能係最理想嘅啦。但係如果你係 osteopenia 咧，你都仍然會照 DEXA scan，但係未必需要到去食呢一個食呢個即係 osteoporosis 嘅呢隻藥或者打呢啲骨針啦 ，OK， 咁咧就會得減少嗰個嘅藥物嘅副作用。但係你始終咧，如果你係已經 osteopenia，你一定冇得揀咧，就係要轉你個 diet 咁解咯 ，OK。咁希望咁樣大家會明白多啲，或者如果你有問題可以 send 俾我，咁我就會得解答你哋咁樣啦。咁你有冇問題？OK， 咁好啦，咁就下次我哋再discuss 另外一樣嘢啊。拜拜。